Hello，大家好，歡迎到呢個嘅 YouTube Hello，channel 啦，再同大家今日咧就同 Iman Sir 繼續同大家一齊去跟進下呢個嘅黃金嘅走勢。係今日咧就即係聽日4月1啦，即係今日就3月31號，回顧翻上星期3月24至28嗰個黃金嘅走勢。見到黃金咧喺呢條位嗯咧，如果大家睇個圖咧，見到發下發下，嘣一聲飛咗上去。高今朝低波幅其實都犀利㗎，高低波幅都有差唔多近100點嘅，近100點啦。不過咧上上個禮拜有噶，上個禮拜有，800幾啊行到。之後加埋今日咧，其實今日而家呢一刻咧就3110啊，其實新高嚟嗯，嘅，都係新高嚟嘅，即係係新高都係呢1、2個小時做咗個新高啦。我哋而家呢刻睇會唔會播出嚟？大家嗯睇嘅時候 b 啲 l 啦，又再肥咗上去咧咁樣。嗱其實咧嗯呢即係上個星期咧就叫做打斷咗一個橫行嘅局面嘅。因為之前都仲係橫行緊，喺度磨下磨下嘅時候，上星期開始有少少跡象，但係都沉咗落嚟。嗯上個星期即係又飛咗上去，再創新高衝上去，即係升穿咗之前嘅高位。同呢個 PCE 啊，大家好見到有個 PCE 啦，通脹數據有冇關係咧？定係同啲乜嘢有關係咧？係咪又係關稅咧？呢一忽我哋先嚟請阿 Evan Sir 同我哋講解下先嚟。好啊，嗱，上個禮拜就真係以為佢星期，因為其實上個禮拜頭嘅時候咧，我哋睇嗰個金價咧都有係機會啊，我自己都覺得佢可能有機會會整固一陣，跟住先上去。哇，點知原來上個禮拜星期一做嗰個，我哋做個 Zoom，原來係嗰日就基本上就已經係呢個咁嘅 低位 read low 嚟㗎啦，係啦。係啊，read low 嚟㗎，差唔多啦，應該星期二嗰日做 read low 㗎嘛，3002啦。咁但係你見佢收市咧，星期五晚係嗰日咧，其實最嬲尾都差唔多係夾到去最高嗰後收噶啦，去到三零八幾、3085嗰度收嘅，足足升咗成60幾蚊嘅啦。如果你話從嗰個開市位計嘅話，咁上個係禮拜其實市場亦都唔係話真係有啲咩特別消息啊嗰啲咁嘅嘢，只不過就係依家市場嚟講咧。佢其實嗰個氣氛情緒咧，其實真係都十分高漲。你見到佢今朝都係啦，嗱，今朝一開波，首先彈到去3090幾蚊，跟住再落翻嚟3070幾，跟住而家又爬翻晒上去，又爬翻升穿咗3100幾、311幾啦。依家咁其實你見佢來回咧，其實講緊係咩咧？今朝到依家跌咗落嚟，咪升咗上去，跟住再跌落，再行翻上去。其實呢度講緊係成70-80蚊金噶啦，已經係，就算冇70-80蚊都有六啊幾蚊金噶啦。6蚊啊，咁市場其實係反映緊啲乜嘢咧？其實真係嗰個即係投資者咧，其實對嗰個金價嗰個期望咧，其實都依然都係仲有嘅。我相信都依然都仲有嘅。點解咧？嗱，你見到佢今朝嗰一口升穿咗，一開波就跳夾咗上嚟，去到3080幾，跟住再碌翻落嚟8點鐘左右嗰陣時咧，其實佢落過嚟70幾蚊嘅，落過嚟係70幾蚊，跟住再再行翻上去。咁其實呢啲咧就反映咗咩？投資者其實喺依家呢一刻入邊咧，依然都係一見到低位，其實就驚蝕底啊！一見到個低位就買，一見到個低位就買。同埋嚟係講咧，市場基本上嚟講咧，大家都係預咗佢咩咧？基本上嚟講，肯定係穿三千一蚊嘅啦。所以大家嗯一見到嗰啲位，跟住就全部買啊買啊買啊！你嚟到亞洲市嗰陣時咧，你未開嗰個上海期金嗰啲咧，未開市都好啦。其實你見佢投資者都已經係開始買翻晒上去嘅啦。係咁市場你話發生緊啲咩事？除咗呢啲嗰個市場氣氛改變之外咧，仲有月頭嗰陣時啦，或者係上月月初嘅時候咧，其實咧美國政府嗰邊亦都係加咗嗰個墨西哥啊、加拿大嗰啲咁嘅關稅。咁而其實依家已經係叫做再延續翻嗰個汽車稅，即係話全球嗰個貿易戰咧，其實呢一刻嚟講，其實根本就冇一個停止嗰個咁嘅跡象啦。係咁所以你見到大家都係擔心緊呢樣嘢嘅。擔心緊咩咧？就係嗰個經濟究竟會唔會話真係好混亂啊？真係成個全球嗰個經濟會唔會話搞到係亂晒啊？嗰啲咁嘅嘢。同時間嚟講，你亦都係嗰個上個星期五唔係上個星期五開嗰個 PCE 亦都係啦。咁佢雖然有叫做係微升咗少少上去，咁但係其實我見嗰個市場嗰個反應就係咩咧？哦，一下子嘅啫，碌咗落嚟之後，跟住又買翻上去。
所以你見到嗯無論嗰個通脹或者係依家嚟緊呢一個星期嗰個即係嗰個勞工數據啦，我相信對嗰個真係對嗰個金價嘅影響咧，其實未係去到一啲叫做係好主導佢嗰個金價嗰個升跌啊！依家其實純粹係咩？睇嗰個市場就係講緊係市場氣氛啦。大家都係一面倒咁樣去睇好啦，跟住仲有就係嗰個關稅嗰個影響，大家都係擔心，冇辦法都係要將啲錢按咗落嚟呢一邊。同埋依家大家都知道佢減息，美國嗰邊減息嘅話，咁喺年初嘅時候講緊一次啊嘛，咁依家市場睇翻佢咧，基本上嚟講咧都應該會有兩次嘅。係啦，咁呢樣嘢亦都係令到嗰個美金佢你見到佢彈又彈唔到上去，咁喺依家叫做係103幾、103至104嗰啲附近走嚟走去啊，咁對個金價嚟講，亦都係有一個叫做係有個支持嗰個作用喺度嘅。咁當然嗯啦，如果譬如我哋啊真係完全淨係睇個用一個技術分析去睇嘅，咁就要睇下究竟嗰個金價依家3100蚊，仲有冇力再爆上去？究竟係要唞一唞啊，定係點樣？我相信呢個禮拜嗰個非農就業咧，其實對嗰個金額嚟講呢個影響咧，應該係會幾大下嘅。究竟會唔會話真係爆上去之後，跟住再依家真係要唞氣啊？咁都要睇翻呢個禮拜五噶啦。咁如果睇禮拜五之前，大家睇下嗰個咩小飛龍先咯。小飛龍反而依家預期咧，因為上個月其實開得好差㗎，上月開到10萬樓下㗎嘛，七嗯萬幾啊嘛，開到77000。咁依家呢一次咧就預期嚟講咧就會好翻少少嘅，就開到唔係就預期去到去10萬鬆少少啦。咁同埋要睇翻嗰個非農新增職位啦，非農新增職位就調翻轉喎，因為上個月開嘅時候開去15萬，咁依家依個月咧預測咧就會有少少回落嘅。係啦，咁要睇下翻，咁就要大家睇下星期五嗰日開完之後嗰個金價點樣去走咯。暫時嚟講，係啊，好啊，咁啊，其實咧，如果你睇到即係單日嘅走勢咧，已經有成60蚊高低波幅嘅話咧，已經遠遠超過咗即係即日嘅，即係老實講嚟，喂60蚊喎，我覺得成個嗯星期嘅即係升跌幅都喺晒呢一度，都唔出奇。即係老實講，有啲日子比較悶嘅時候咧，即係可能一個星期只係走得60蚊，但係佢一個上晝就同你行咗落去幾多點啫？佢即係3076最低位嗰時係9點啫嘛，直到而家先咗12點，咁即係3個鐘走咗60蚊，哇！你誇張得滯，即係證明咧好多資金咧走咗入嚟金價。其實如果你真係綜觀翻成個市場咧，你係見到咧即係美股啊，或者即係港股啊，都開始有些少偏軟，即係資金或者就算你講 Bitcoin 都係。錢開始慢慢有啲位咧就收咗入去一啲咁樣嘅資產上面，即係擺咗喺黃金嗰度。咁啊，其實大嗯家都緊張緊，好似話齋關稅究竟會唔會推高通脹啦？其實都唔單止我哋會諗啦，市場會諗啦。其實可能好多即係就算聯儲局啊或者其他方面都會諗呢一件事。咁啊，咁所以市場咧有一種係唔不確定性，或者係你唔知道究竟會發生緊啲咩事，所以令到咧而家有一個咁樣嘅即係資金啊、衝動性啊，好似有少少不問價追入咁，哇！衝入去先唔理咁多，你而家仲要再加埋你破頂咧，黃金破頂咧，其實破頂嘅東西咧，其實就上面就冇乜阻力嘅，即係你無阻啊，通行無阻。而家你冇即係你又唔會有咩支持位啊、阻力位啊啲咁嘅嘢啦，咁樣即係你上高係任你冇啊！而家你都3100都破得啦，其實3200都係少數嘅事。你諗下，今日60蚊，聽日100蚊得唔得咧？嗱，唔知喎，因為咧今個星期有飛龍，飛龍咧其實嗱通常咧市場咧就會可能有機會啦，有啲走法咧就係我睇完飛龍之後先至有標誌性嘅走法，又或者可能佢調翻轉，我可能先走咗先。嗱，飛龍如果係數據係另一件事嘅，咁我咪調翻轉走翻出嚟咯。咁即係佢可能之後先嚟回吐翻你某一啲嘅升幅。即係而家佢嘅升得咁急啊，去到飛龍嗰刻，喂，已經預期咗可能飛龍做得唔好，或者預期咗一啲嘢 price in 咗落去嗰個市場嘅，佢已經衝咗上去。假設飛龍係調翻轉走，或者飛龍已經係符合咗預期，佢可能轉個頭就嘣一翻跳翻落嚟。所以今個星期咧，星期一開局已經咁樣嘅話咧，可以稍為預料到今個星期都可能會幾激烈嘅波動，即係嗯。成個趨勢就向上噶啦，唔使諗。但係佢會唔會發翻落嚟，發幾多落嚟咧？你諗下，佢喺一個星期、2個星期之內，上個星期二先最低位係3000點，
今日已經3100，已經100蚊喎，咁急抽咗上嚟100蚊咧，佢會回翻嚟嘅力度可能未必低。咁啊，當然啦，你可能一支箭咁一路直飆上去。如果我睇嗰個技術走勢咧，其實有機會穿3150到3200，其實都唔出奇嘅，因為佢嗰個位，即係如果你計技術位咧，佢可以拍到上去嗰個位。咁啊，即係你話嗯。再上都唔可以冇原因㗎。你話俄烏嗰邊有生事變，咁啊到時傳媒又炒翻出嚟，又或者即係特朗普玩到好興，我好開心嘅。誒喂，得喎，關稅呢招得喎，整到你班友仔喎，咁我繼續再落關稅啊！嗱，呢個唔同我傾緊我就關稅，呢個唔同我傾緊關稅。嗱，佢又要 TikTok 埋位啦嘛，要執 TikTok 搞掂佢啦嘛，收咗佢啦嘛。咁之後嗰邊另一邊會唔會再有啲其他嘅即係立立雜雜嘅，即係可能仲有邊個國家唔順佢意嘅，佢又推落去咧咁樣，即係你見到特朗普就係攞住關稅呢一個咁樣嘅籌碼，周圍去同人哋講數，即係同人去談判。咁啊，但係市場就唔知你呢套究竟會想點玩啊嘛，捉佢唔到腦啊嘛，所以資金嘅恐慌性繼續湧入黃金。咁啊，再加埋冇乜原因可以令到即係你見到美國經濟咁啊，通脹有少少稍 PCE 啦，稍為微升啦。如果今次非農數據差嘅，證明美國經濟差啦。咁會唔會仲有資金走翻入去美國股市啊？美國股市之前炒咗一排，咁其實你話會走翻入美股股市，或攤薄翻黃金嘅效應咧，就相對性可能低咗。所以你可以睇到，即係所有嘢走嘅話，可能都會選擇資源類咯，即係走去資源類，或者之前都講過銅價升咗好多，咁除咗黃金、嗯。銅價，即係銀價呢啲資源類嘅，反而會即係資金就走咗呢度。所以你見到一窩蜂都係湧入呢度嘅時候咧，咁就會令到呢個黃金會繼續飛升咯。再加埋而家成個世界，即係好多地方唔同嘅市場都好啦。可能話你話哦，佢而家走緊一個走勢，根本就唔知佢即係牛市定熊市乜嘢好。但係黃金呢個牛市似乎就未走完。咁啊，呢一年咁開局其實而家先至係第一季啫，咁已經創新高啦。咁你會唔會一路推到向上咧？咁啊，其實嗱，因為特朗普而家先至係啱啱開始咗呢個嘅任期啫喎。咁佢1月先開始啊嘛，2個月之後已經俾佢搞到搞風搞雨到咁樣啦。咁你可唔可以預期到之後過多幾個月會發生咩事咧？第二季會點樣咧？唔通第二季佢即刻講好啦，我即刻刪晒所有關稅？唔會噶嘛。所以市場預期會唔會繼續推關稅？咁啊，如果美國經濟真係俾阿特朗普咁樣炒人啊、搞啊，或者再加關稅啊，令到可能經濟上有些少疲弱嘅話，咁開始嗯。浮現翻出嚟啦。咁會唔會令到焗住聯儲局又真係要減息去應對咧？咁假設通脹真係冇俾關稅增加得好犀利，咁但係美國經濟又弱喎，咁你聯儲局都要焗住加息㗎，唔係，sorry，焗住減息㗎。咁你嚟緊都可能話已經講話要減2次息㗎啦嘛，所以一啲程度上可能令到嗰個聰明嘅資金喺考慮呢啲咁嘅市場情況之下，先選擇拍入黃金先至再諗其他下一步咯。所以而家喺黃金入面嘅資金比較多，咁啊，即係可能有央行亦需要購買，咁啊再加埋各種嘅因素等等，所以即係等等啦，所以令到黃金嗯。價不斷係咁向上咯，所以金會越買越貴咯。而家係越買越貴啦，似乎係。睇嚟似乎我哋大家睇嘅嘢都係接近嘅啦，依家因為個市金，你見佢場都係。嗰個升勢咧，依然都仲係未完全係停嘅，市場亦都係啊，冇一個真係話有一個好可以扭轉到佢嗰個金價嗰個弱勢嗰個新聞啊，或者係啲其他嘢出嚟，所以我係係哋暫時嚟講，如果你呢個禮拜真係要去睇嗰個金啊，咁大家都要留意翻咯。真係無論你做買升又好買跌又好，咁我相信都要真係要做好兩手準備。佢跌落嚟嘅時候，亦都可以話可能真係會調整得好急嘅。咁但係當然你升上去，你一路守住喺嗰度，其實亦都係冇乜意思。因為大家都知道，如果你呢啲3100蚊都穿得嘅，咁我相信市場都暫時未有咁快話真係會停手嘅。依家暫時一刻嚟講，係啊，因係啊。為你睇得到咧，3日啫嘛，3日就由呢個一支大陽燭，嗯。第二支、第三支，3支大陽燭幾有力啊！即係一路咁樣嗯。推上係好有力嘅，即係嗰個買力係非常之強。即係當然我哋都睇唔到成交額啦，但係你可以睇得到嘅，即嗯。係呢個現貨金啦，因為夾
夾咁夾上去。咁即係第一日即係升上星期四嘅交易日咧，其實佢低位高位嗰度差唔多40蚊。咁啊之後星期五咧就差唔多就高低位都有30蚊。呢度咧今日咧就已經飛咗成60蚊啦，即係30蚊、40蚊、60蚊咁，一路夾夾夾，你睇到佢嗰個即係力度好強啊！再加埋如果縮細些少嘅話咧，你見到呢個同埋呢度咧有一個類似嘅即係旗仔，咁啊升咗上去一個旗仔，再升上去咧，其實你要目測佢咧係可以升穿到317幾，即係可能仲有40-50蚊嘅升幅範圍都唔出奇。咁當然啦，佢會先落再向上，呢個就估你唔到。但係你3日咁樣夾上去嗰個趨勢咁強勁咧，3日咁樣100蚊咧，咁你好難估到之後會唔會都會再推向上，力度好強。所以而家呢個咁趨勢都係唯有等佢稍為回調些少再追入，應該成個市場都係咁諗。所以你先見到一有些少回調位，今日去到3077咧，即係其實回得幾又買，多啫。上一次嗰個高位3087啫嘛，咁佢今日上嚟3077，3100回到嚟3077，先得嗰十幾廿蚊，啲人即刻衝衝衝衝，哇！佢衝完咗佢衝咗成30蚊上去，所以嗰個衝咗成40-50蚊上去，所以佢嗰個即係買方嘅壓力係好強勁咯。咁啊，我哋就盡量即係如果你要沽順勢嘅，咯，順勢咁樣做啦。其實我都覺得係。係啦，借勢啦，借趨勢啦，趨勢向上，你就跟住向趨勢向上買就好啦，咁樣。咁啊，係啦。咁我哋當然啦，你向上追入嘅時候，大家都要小心風險啦。咁啊，今個星期就俾住咁多即係資訊俾大家先。咁啊，睇一睇嚟緊星期五會有再有啲咩重點，即係或者呢個星期嘅呢個星期嘅就業數據究竟係飛龍，點樣？到時再睇，同大家去分析咯。好啦，OK，OK，好，係好，咁，拜咁 拜。OK，好，拜拜。